呢一個因為佢有效到咧，一日只需要食一條，連續食1個月咧，已經明顯減到咧，起碼至少1公斤，15至20分鐘就已經想第一次食會想去便便。呢一個呢，係而家呢，可以話係益生菌界嘅愛馬仕啊！呢一個呢，係用咗30年研發，我講嘅全部真實30年，攞咗50項醫學文獻，攞咗70個專利，連韓國本土人都要爭住叫做 B Balance 嘅呢一個益生菌呢。首先第一樣嘢，500億益生菌呢，佢係98% 活存率。有雙歧桿菌嘅 BGN4 型係一個最頂級、最顯著嘅一個益生菌之王。呢一個因為佢有效到咧，一日只需要食一條，宿便、排毒、去臭臭、去痘、腸道健康基本上做到噶啦。連長期病患者都食得，連老人家仲有細路，講緊3歲或以上都得食得，孕婦都食得。糖尿病我話俾你聽食得添，因為佢用嘅係最貴嘅稀有糖，叫做阿樂酮糖。呢一個雙歧桿菌嘅呢個 BGN4 型咧，仲可以引導腸道爆發生更加多嘅AKK 瘦菌。你知唔知瘦菌咧，隨住年紀增長咧越嚟越少噶，30歲後咪中年發福嘅。除咗新陳代謝慢咗，係因為身體嘅瘦菌少咗，基本上係全方位不需要節食。連續食1個月咧，已經明顯減到咧，起碼至少1公斤。同埋咧，佢仲有個超級犀利嘅認證，50倍力毒啊！腸道黏附力，各位觀眾唔會咁容易黐咗喺腸之後，俾液體帶走啊！我所有同事跟我食嘅都見證過，15至20分鐘就已經想第一次食會想去便便。所以佢建議你朝頭早空肚食，即係唔使溝水嘅，唔使啊，好好味，仲要冇糖㗎，佢似豆粉嚟㗎，好健康㗎。一盒裡面有30條㗎啦，冇西藥成分啦，你就算食緊藥都可以食佢啦。